Maxim。聽日奧運正式開幕，矚目盛事 ，TVB 全程投入，直送每個震撼人心嘅時刻。我哋會喺里約將場內場外所有狂熱氣氛第一時間帶俾大家。我哋會駐守香港，邀請一眾紅星好友，開心熱鬧迎接歡迎時刻，陪你直擊開幕盛典，仲有專業評述、細緻分析每個奧運節點。里約奧運2016開幕典禮，聽日上午6點，翡翠台現場直播。各位早晨，歡迎收睇滬港快訊。內地股市早段表現拉鋸，上證指數連升3日之後，今日低開報2978點，創業板指數同樣低開。不過深證成指就可以高開報10368點。先睇睇滬深股市嘅最新情況。現時啦，都係個別發展嘅，上證綜合指數跌1點，報2980點；深證成指跌1點，報10364點；滬深300指數可以倒升唔夠1點，報3201點，而深圳創業板指數就跌6點。睇埋板塊方面啦，領漲大市嘅啦就有地產、貿易、裝修、電子信息、玻璃；領跌啦就有旅遊、航空同埋機場。英倫銀行減息兼再買債，今朝早亞太股市普遍做好，港股都係跟隨向上嘅，恒指高開128點，最高見過22,076點。拉升大市主要都係金融股，匯控一度再創超過3個月高位。現時恒指啦係升超過200點，升234點，報22,068點，總成交超過127億。滬港通使用額度方面，投資內地 A 股嘅每日130億元嘅額度啦，現時仲剩翻128億元人民幣，即係用咗2億人民幣左右啦。內地投資港股嘅105億元額度啦，現時剩翻103億元物業嘅人民幣，即係都係用咗2億元嘅人民幣左右㗎。英倫銀行7年嚟第一次減息，並且擴大量寬規模。英倫銀行行長卡尼表示，如果經濟進一步轉差，唔排除會再減息。睇睇啲英國相關股啦，就個別發展嘅匯控今日繼續向上，升4毫半，報53個4毫半；渣打升1個3毫半，升幅超過2%，報65個4；長和升個1，報92個7，現時係報92個7嘅。長江基建同埋電能實業都要向下偏軟。寶萬之爭又有新進展，恒大集團用超過91億元人民幣買入萬科大約4.6%嘅股權，成為第4大股東。萬科 A 股琴日升停，成交股數比星期3多超過1倍，而萬科 A 股啦今日又有大約4%左右嘅升幅。萬科 H 股方面啦，今日升幅亦都係唔錯嘅，升超過2%，現時升4毫4，報19.04仙，今日高位見過19個2毫8。而恒大方面啦，升幅超過6%，升3毫2，報5個4毫7，今日高位見過5個5毫3。睇埋啲內房 A 股方面嘅表現啦，就個別發展嘅萬業企業啦就升2毫1，升幅超過1%，報13.11元；綠地控股就跌超過1%，報9.18元人民幣；金地集團升8分，報10.03元。萬科上月銷售額按月要跌3成半，大摩認為反映公司近期嘅股權爭拗已經開始影響公司嘅營運。再跟進萬科嘅股價啦，升超過2%，報19.04仙。其餘嘅內房股啦都可以向上嘅，中國恒大升超過6%，同大悅城地產同樣都係升超過6%㗎。碧桂園方面呢就升超過3%，報3個3毫4。融創中國同樣升超過3%，升1毫8，報5個3毫4。至於商業百貨 A 股方面啦，都可以全線向上嘅。新世界啦就漲停板，報14.41元人民幣；歐亞集團升超過4%，報32.18元；上海900同樣升超過4%。大商股份升幅挨近4%，報41.07元；百聯股份呢就升超過2%，升2毫8，報13.44元人民幣。睇埋啲油股方面啦，國際油價繼續反彈，上到去每桶41美元嘅水平。見到今日嘅石油相關股啦，同樣都係受到支持嘅。中海油同埋中海油田服務升幅超過1%，中石油啦升幅挨近1%，現時報緊5個2毫8。中石化升4仙，報5個5毫6。昆侖能源升2仙，報5個8毫8。至於
石油相關 A 股方面啦，就要向下。咁啊，見到中石化啦，現時跌1分，中石油都係跌1分，中海油服跌8分，報12.07元，石化油服跌3分，上海石化亦都係跌3分。咁油價上升啦，可能都會影響住一啲機場股嘅盈利㗎。咁啊，見到現時嘅機場 A 股方面咧，都係普遍向下。中國國航同埋南航都跌超過1%，吉祥航空現時都跌超過1%，報28.27元人民幣。今次節目時間差唔多，晏晝再見。金活醫藥集團康水樂特約滬港快訊汽油。金活醫藥集團康水樂特約。全部係女仔天下。好攰啊！見到我個樣有咩所謂啫？榮華月餅特約，叢林的法則，星期日晚8點半 J2。新升級衛士 S26禁撞，愛爾蘭進口，特有 S-Lipid。S Lipid 喺中樞神經系統發揮作用，水溶性膳食纖維增加66%，營養基礎好，支持學習升級。兔仔，仲有一隻鴨仔添。爸爸BB 10步跳過嚟。2乘5等於10步，媽咪。新升級衛士 S26禁撞，助 BB 成就智學未來。You see this, but you feel this. You see this, but this is what you feel. Maybe that's a little exaggerated. These are lights. These are also lights. You don't see this, but you hear this. And it feels something like this. And this is what you drive. Isn't it magic?趣味假期一剔系列又嚟啦！團費由23,298起，帶你暢遊東歐、巴爾幹、歐洲及俄羅斯、澳洲及紐西蘭都係你首選之列。部分行程已包括服務小費、自費項目、燃油附加費及名貴 Ultra 精美實用旅行背囊，使你旅程玩得更輕鬆、更有預算，真正享受一個愉快假期。詳情請與各大旅行社查詢或瀏覽趣味假期網頁。大眾銀行香港嘅儲蓄證券2合1計劃，賺高息之餘，仲可以助你把握投資機會。大眾銀行香港係你精明嘅選擇。里約奧運香港時間聽日清晨揭幕，香港代表團喺奧運村舉行升旗禮。克里澄清冇俾伊朗贖金換取被扣押美國人獲釋。希拉里話特朗普曾經令到一啲美國小企業倒閉，佢促進就業嘅政綱唔可信。大家好，我係麥思文。里約奧運香港時間聽日清晨揭幕，香港代表團舉行咗升旗儀式。文宇軒喺里約熱內盧睇過。升旗儀式喺選手村前嘅公眾廣場舉行。香港代表團團長霍啟剛聯同民政事務局局長劉江華以及部分嘅運動員都有出席。一系列表演之後，就輪到港隊嘅升旗儀式。對於選手村多次被批評配套差，早前澳洲代表團更加要搬到酒店暫住。有香港運動員就話情況已經有改善。即係如果你好要求好高嘅，即係對比好似5星級酒店咁樣，梗係冇得比啦。咁但係一啲最基本嘅嘢完全可以接受咯。咪一開始第一日嘅時候就係個沖涼個熱水，即係一時又好熱一時又好凍。但係後尾第二日開始就 OK， 但係依家就基本上冇乜問題。即將出戰男子花劍項目嘅張家朗就話：村內嘅氣氛良好，配套方面亦都係感到滿意。個氣氛都 OK 嘅，即係會我哋有時會換披薩咁，食嘢嗰方面都 OK 嘅，因為佢始終個 canteen 好大啦，同埋都好多嘢食俾你揀啦。咁同埋 gym 嗰方面我哋都會去，我哋都前幾日去過跑步啦。咁其實嗰啲設施都足夠係。至於治安同埋污水呢兩大嘅問題，團長霍啟剛就話：聽取過運動員同埋教練意見之後，總體滿意情況。
佢咁同我講嘅話，其實我哋海灣入邊嘅水質係唔錯，有海豚有鯨魚，咁即係佢哋都係可以話派咗定心丸咯。嗱，港隊今屆咧係派出38個運動員出戰9個嘅大項，分別咧就係游泳、田徑、乒乓、羽毛球、高爾夫、賽艇、滑浪風帆、劍擊同埋單車項目。無線電視記者文宇軒，巴西里約熱內盧報導。衛生署發現喺打鼓嶺東風坳收集嘅致倦庫蚊成蚊樣本，化驗結果證實帶有日本腦炎病毒。衛生署話，雖然今次喺致倦庫蚊身上檢測出日本腦炎病毒，但並唔表示致倦庫蚊能夠喺本港傳播日本腦炎。食環署會喺報蚊點2公里之內展開滅蚊工作。食環署又會派員巡查附近嘅豬場，提供有關防治蚊患嘅意見同埋宣傳教育。衛生防護中心同食環署今朝早將會喺竹園村村公所舉行健康講座，亦都會進行問卷調查，以主動揾出有冇未獲確診嘅個案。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局長蘇錦樑啟程前往老撾出席東盟會議。佢喺出發前重申，本港存在唔少優勢同埋商機。服務業啦，係我哋香港嘅生產總值佔93%啦，咁所以咧係特別啦，係好多呢啲嘅發展中國家咧都需要香港嘅專業服務咧，能夠提升佢本身嘅呢個產業嘅，咁所以咧我認為咧係亦都有好多嘅商機，咁亦都香港咧係一個嘅超級聯繫人啦，咁所以好多投資者咧都對香港咧係好有信心，係利用香港嘅機遇咧係進入內地嘅市場。美國國務卿克里澄清，年初空運到伊朗嘅款項只係多年前未落實軍售協議嘅凍結資金，同換取被伊朗扣押美國人獲釋，或者係同伊朗達成核協議無關。又話重提舊事對美國冇好處。繼白宮之後，克里再為年初向伊朗空運巨款解話，否認向伊朗交贖金以換取美國公民獲釋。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does not pay ransom and does not negotiate ransoms with any country. We never have, and we're not doing that now. It's not our policy. 由於交錢時間敏感，又喺同伊朗達成核協議差唔多時候，引起外界質疑係咪真係咁啱得咁巧？克里話，總統奧巴馬一早已經公佈，同時處理交還筆錢同埋核協議事宜，清楚説明兩件事分開談判，冇關聯。克里又重申，筆錢係伊朗喺1979年伊斯蘭革命之前交俾美國買武器，但係之後伊朗政權被推翻，有美國人喺德黑蘭被挾持，最終雙方嘅軍售協議未有兌現，資金就凍結。1981年起，兩國就筆錢談判，最終根據喺海牙仲裁法庭達成嘅和解協議，美國連本帶利向伊朗償還一共17億美元。克里更加話，協議為美國納稅人慳翻數以10億計嘅利息，認為再挑起件事嚟講，對美國冇好處。美國同伊朗今年1月達成交換囚犯協議，伊朗釋放4個美國公民，美國就釋放7個伊朗人交換。但係喺交換囚犯之後冇耐，美國政府向伊朗空運價值4億美元嘅現鈔，事件近日被美國傳媒廣泛報導。無線電視記者鍾燕蓉報導。美國民主黨總統候選人希拉里批評對手特朗普促進美國就業嘅政綱唔可信，因為佢曾經拖欠工程費用，令到小企業倒閉，依個係有僱用外國勞工嘅記錄。希拉里參觀拉斯維加斯一間工廠之後，繼續攻擊對手共和黨總統候選人特朗普，話佢令美國人重新就業嘅政綱唔可信，因為特朗普有不良記錄，包括佢名下鄉村俱樂部同度假村聘請大量廉價外國勞工，亦都曾經拖欠工程費用，一啲小企業因此而倒閉。佢希望選民唔好只係聽特朗普講嘅嘢，更加要睇佢做過啲咩。宣讀緬因州拉票嘅特朗普就繼續抨擊奧巴馬政府今年1月退還伊朗嘅4億美元，係換取4個被伊朗扣押美國人獲釋嘅贖金。They do $400 million gets flown at night into Iran. I think it's so sad and so disgusting. And you also wonder about a government who can approve a thing like that. Would they take cash into a country and just hand it to them?
特朗普又話睇過一段伊朗軍方拍嘅片段，顯示佢哋喺飛機上面搬走一啲載住鈔票嘅袋，但有份同伊朗談判嘅官員否認有關片段存在。特朗普競選陣營發言人隨後又話，特朗普所指嘅係已經公開嘅片段。特朗普競選拍檔彭斯表態支持眾議院議長瑞安連任。彭斯話喺表態之前已經知會特朗普，而佢並冇反對。特朗普陣營嘅人就承認內部有矛盾。特朗普早前唔願意表態支持瑞安，引起黨入面進一步撕裂。瑞安話佢並唔係無條件支持特朗普，為咗捍衛共和黨利益同原則，佢會對特朗普嘅不當言行直斥其非。最新民意調查顯示，希拉里嘅支持率有47%，領先特朗普9個百分點。無線電視記者阮明珠報導。休息返嚟仲會報導。阿聯酋航空客機喺迪拜降落起火事故，有證據顯示客機喺貼近地面之後曾經試圖重新降落。巴西國會參議院彈劾委員會表決通過要求被暫停總統職務嘅萊塞夫喺參議院全院接受聆訊。今日嘅黃金飾金價賣出價係港幣14,630。以上資訊係由 JustGo 震金店贊助。冰感清新，暖意窩心，榮華富貴。香港冰皮，每日2杯全新貴格活關節奶粉，強健骨骼，補充葡萄糖胺，修補軟骨，有好關節，健康過關。全新貴格奶粉系列，仲有3效脫脂奶粉，全面保護心腸骨。Salon De Pro 發染度。將染髮帶到自然境界，色自然，染無味，就係你嘅髮染度。Salon De Pro 一按手染，一按梳染，染出健康髮色，無味一按染。Only Salon De Pro。張相影得好靚啊！換咗支新鏡啊嘛，好貴噶喎，加埋埋啲卡數咪唔使擔心喎，有 UA 你想點都得。UA 卡數一筆清，無論網上申請定去分行辦理，都可以一次過幫你清走晒啲卡數，慳翻好多利息支出，還款期仲為你度身訂造。買多部專業啲嘅相機，咁咪可以再影多啲靚相咯。Yes UA。哇，咁大陣容嘅！梗係啦，呢度係龐大嘅永安旅遊網喎。好正啊！酒店仲有底價保證添。話咁快，成個 package 已經搞掂晒，日期7-8咯。想玩得夠型夠 smart，上永安 travel.com。永安旅遊網，日網遊天下。今天嘅 budget 又咳，梗係我樂信咳水隊長出動嘅時候，好快就有舒緩咳嗽引致嘅不適，冇睡意提滋味，配方啱晒你，直情係至強組合。樂信咳水，時刻關心你。旅行公幹記得帶震咳令啊！時間唔等人，所以我分秒必爭。無論大環境，亦或任何細節，我都盡在掌握。處處創富。I am iWealth。港星美加股票買賣，實時外匯兌換，即日海外匯款，網上開戶可享高達10,550蚊現金獎賞，星展豐盛理財。翻嚟新聞時間，先睇財經消息。恒生指數最新報22,096點，升264點，總成交169億幾。最活躍港股，盈富基金升3毫，匯豐控股升5毫，騰訊控股升個7，友邦保險升9毫半。騰訊摩通9月到期嘅認購淨係報1毫9仙5。中國恒大升3毫1，建設銀行升毫2，
長和升個1，騰訊中銀9月到期嘅認購證報1毫8仙1，萬科企業升5毫4。內地股市，上證綜合指數升2點，深證成分指數升17點，滬深300指數升4點，深圳創業板指數跌2點。其他消息，警方喺旺角拉咗一個涉嫌販毒嘅女人，搜獲價值大約90萬嘅毒品。被捕嘅女人39歲，凌晨3點幾被警員押走。警方夜晚大約10點搜查太子道西157號一個住宅單位，拉咗屋入邊一個女人。喺單位入邊搜出一批毒品，包括可卡因同埋冰毒，以及有一批吸食工具。警方懷疑毒品供應西九龍區娛樂場所。阿聯酋航空客機喺迪拜降落起火事故，當局已經攞走黑盒調查。有證據顯示客機出事之前試圖重新起飛再降落，但係失敗。當局繼續調查事故原因，並且已經攞走俗稱黑盒嘅飛行記錄儀。有證據顯示客機可能喺撞向地面之前曾經嘗試重新起飛再降落。有航空網站指出，涉事客機喺當地時間12點37分曾經非常接近地面，之後高度記錄同垂直速度突然增加，懷疑客機喺緊急降落前一刻曾經試圖調整高度再降落，顯示可能降落嗰陣出現問題。據報控制塔當時亦都有錄音話客機重返4000尺高空。網站又指客機之後喺12秒內下降，並且撞向地面，反彈先至停低。航空公司同調查人員仲未證實有關嘅講法。當地氣象部門數據顯示，事發嗰陣機場正係吹西北風，風速每小時39公里。航空公司話唔排除當時機場上空曾經出現風切變，即係風向或者風勢突然改變，令到航機飛行路線受到影響，將會着手調查。有民航客機機師話，如果客機正係準備重新降落，機師將會收返起落架，可能就係當時遇到風切變，導致客機着地。出事嘅波音777客機，星期三中午喺迪拜機場緊急降落之後爆炸起火，客機300個乘客同機員安全疏散，一個消防員救火嗰陣殉職。由於事發嗰陣機場烈日當空，氣溫高達攝氏49度，乘客使用逃生滑梯嗰陣需要除鞋，以防整爛滑梯，導致部分人腳部輕微燙傷。目前涉事跑道已經重開，機場將會喺未來幾日完全恢復服務。無線電視記者崔奕如報導。巴西國會參議院彈劾委員會表決通過對被停職總統羅塞夫嘅彈劾報告。會提交參議院全體下星期表決，係咪由最高法院審訊？14 não 5 está aprovado o relatório do senador Antônio Anastasia。彈劾委員會入面21個成員星期四進行投票，大比數接納彈劾報告。全體81個參議員下個星期二將會進行投票，決定係咪同意交由最高法院進行審訊。預計月底或者下個月初法院有裁決，到時參議院全院將會再投票。如果3分2議員，即係54人認為羅塞夫有罪，羅塞夫將會被罷免，並且由代總統特梅爾正式出任總統，直到2018年大選。部分支持羅塞夫嘅參議員舉起標語抗議，形容係政變。羅塞夫嘅代表律師話：審訊從來都唔公平，只係設局要羅塞夫離開。羅塞夫涉嫌操控政府帳目，要停職半年接受彈劾聆訊。佢一直話國會彈劾案係變相政變，由代總統特梅爾策劃。無線電視記者崔奕如報導。香港單車隊教練沈金康話：單車隊喺奧運嘅備戰情況喺預期之內，其中李慧詩嘅狀態唔錯。目前到今天為止，所有香港單車中長距離和短距離的運動員的整體備戰都是在計劃之內，而且完成的情況也很好。尤其李慧詩所有的狀態，她目前都是比較正常的，訓練的完成的成功率也很高。我希望他能夠在這次的奧運會比賽當中呢，能夠把自己的訓練水平表現出來。他只要表現出自己的訓練水平，不管什麼樣的成績，我們都會滿意。國際奧委會確認271個俄羅斯運動員有資格參加里約奧運。
俄羅斯奧委會表示，收到國際奧委會嘅通知，有271個俄羅斯運動員獲准參加里約奧運，佔原定代表團選手人數大約70%。國際奧委會主席巴克話，名單稍後會正式公佈。俄羅斯有過百人被所屬項目嘅體育聯會禁止參賽，其中包括整個田徑隊同埋舉重隊。天氣方面，部分時間有陽光，天氣炎熱，但有一兩陣驟雨，吹輕微至和緩嘅東至東南風。展望週末期間大致天晴同埋酷熱。而家氣温係29度，相對濕度86%，紫外線指數係5，強度屬於中等。環保署公布嘅空氣質素健康指數，一般同路邊監測站都係低。轉頭有另一節新聞。天文台由1973年起，將原來5號到8號風球分別由8號西北、8號西南、8號東北同8號東南4個信號代替。睇返93年颱風代蒂襲港時嘅情況。由今朝早9點幾掛8號風球到而家，有5個人喺風暴之中受傷。有關打風期間港九新界情況，由麥桂元報導。港九新界地區到目前為止，總共發生咗11宗山泥傾瀉事件，其中半山波老道冧山泥後，一啲山石仲阻塞住部分馬路。另外，連場嘅暴風雨亦都令到好多地區水浸，其中西貢區嘅水浸嘅情況比較嚴重，好多汽車死火。而喺新界地區，亦都有好多農田被水浸咗。不過，雖然係打風，有好多情侶定咗喺今日結婚，好有意義㗎。8號風球咧已經掛起咗咧，差唔多5個幾鐘頭啦。呢度嘅風勢同雨勢咧，明顯係平靜咗落嚟㗎。喺尖東海旁呢度，下晝聚集咗越嚟越多人。有啲市民話：食完飯見風平浪靜，就出嚟行下。而呢一家大細就喺度釣魚，出嚟玩啫嘛。而市面亦都好平靜，風雨開始減弱，一啲市民陸續出嚟行街。東方標行特約新聞檔案係由憑經驗成就55載嘅東方標行及 Senlif 贊助播映。渣打送1億亞洲萬里通里數俾大家，開戶保證有得分。有飛啊！全新優先理財客戶以港幣100萬開戶，保證分到最少15000里數，再享45000里數迎新禮遇。Standard Chartered here for good。依家成功推薦每位優先理財新客戶，可享高達2萬里數添。原野花田，沉醉歐陸迷人光影，華麗殿堂，啟迪文化藝術心靈，放緩急速步伐，遊弋巷弄，閒適心情，完美時刻，源於 Kuoni 精心準備。霸王王者駕臨，以祖傳中草藥配方研製出全新專業防脫系列，幫你防脫育髮。全新中草藥樽水系列，萬寧獨賣。常相見，常圓滿。香港榮華月餅。我隻雞蛋啊，冇得救啦！雞蛋冇得救，你有得救。加寶素嘅優蛋白營養素，零膽固醇，有助心臟健康。喂，乜你減後生，隻減冇精神㗎？安糖樂嘅營養素咧，係專為啲關注血糖嘅人士而設嘅。加寶素關心你嘅健康，係家中之寶。咦，細佬，你喺度做緊啲咩啊？我想上網啊！
咁我哋不如去參加1+1網醫學習計劃啊。1+1網醫學習計劃為合資格領取上網費津貼嘅學生提供培訓同支援，仲有價格相宜嘅電腦同上網服務，協助佢哋喺屋企上網學習。睇下我幾高分，好叻喎！識上網揾資料係好啲嘅。歡迎致電貸款申請熱線，請按5次，請按5次，請按請。你好，大新發應前專線，專人接聽，配合特設 One-on-One 自貸程式，幾條簡單問題，為你設計出合適抵用嘅貸款方案。大新 One-on-One 自貸程式，專業貼心，全為你。